世界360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嘅題目呢，就係要講呢，喺加拿大救生艇嘅香港人呢，就準備去4月6號嘅時候呢，就絕食抗議。咁就喺全加拿大各地就遍地開花咁樣嘅。喺嗰度去之前呢，請大家記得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多謝晒大家嘅支持。好啦，我哋翻返去呢個話題啦。咁我諗我之前幾日上載嘅一條片都有講到啦，因為有差唔多接近6萬嘅香港人呢嘅申請呢係會被延誤嘅，咁甚至就會，而且佢哋留唔低啊，全部都工簽到期，全部要出境。如果唔係呢，就非法逗留咁樣，好無情㗎。呢次加拿大係咁冇嘢嘅，佢哋咪翻嚟香港等咯，2至3年咁樣，咁咪攞到 PR 之後先再翻嚟加拿大呢一度生活咯。咁所以咧，佢哋而家就內心咧呢一班嘅朋友咧就非常之不滿啦。佢覺得加拿大就冇遵守承諾，所以咧佢哋就要去抗議咁樣。咁其中有啲後生仔咧就提出住絕食咁樣啦。咁啊，我就唔係好建議做啲咁激進嘅行為嘅，健康為上啊嘛。咁但係我都了解佢哋嘅心情嘅。我見到佢哋人喺海外咁遠嚇，咁但係咧又嘥咗咁多錢或者時間用咗咁多，唔好講嘥啦，即係佢哋自己都投入咗咁多，我哋講投入咗咁多時間同金錢落去啦，結果換嚟嘅就係話叫你繼續等，冇一個時間點喺度，咁內心就好不滿㗎啦。咁所以佢哋就準備出去進行呢個絕食咯。咁啊，會喺加拿大，我睇到佢哋會喺3個大城市嘅，即係溫哥華、多倫多同埋卡加里3個地方去進行呢件事嘅。咁其實我又覺得好奇怪嘅，佢哋進行呢啲事，因為其實我哋知道啦，加拿大嘅首都係渥太華，就唔係呢3個地方。咁你其實喺外圍嘅城市嗰度抗議咁啊，當地啲人會睇到嘅。咁但係權力嘅核心應該係佢首都渥太華，佢哋又冇去嗰度喎。咁但係咧就佢哋呢個佢第一階段呢個活動咧就冇去嗰度啦。咁但係其實佢哋而家都我見到佢哋開始要醞釀㗎啦。即係準備咧就上去國會，甚至乎想衝擊佢哋添，可能會有呢個情況啊，即係最差嘅情況。咁我當然唔希望發生啦。即係你香港人喺外地嗰度抗議就算啦，到時衝擊國會，好似當年香港咁樣就唔係咁好啦。即係2019嘅事情。咁但係咧，佢哋而家實在嗰個情緒真係好高漲啊！因為前幾日我都有提到另一條片，亦都有拍到啦。咁我諗我哋香港呢度有好多嘅 KOL 都有拍到呢件事啦。因為喺加拿大嘅香港人喺度，即係兩批人喺度爆發罵戰啊！就係啲老華僑同埋啲啱啱到埗呢幾年嘅救生艇香港人喺度炒大鑊。咁就即係話啲救生艇嘅人咧，就話啲老華僑喺度冷嘲熱諷啊，喺度即係笑佢哋啊，咁樣喺度睇你衰啊咁。其實就唔係嘅，我都講過啦。啲老華僑喺度，佢講緊只係一個事實啫。即係其實你既然要去移民，又點會唔需要捱嘅？咁啊，你去到人哋嗰度，人生路不熟，語言文化各方面都唔係你所熟悉嘅環境，自然你係起步得比較辛苦啲㗎啦。再加上政策係變嚟變去，其實我哋講翻咧移民嘅政策咧，不嬲都係變嚟變去嘅，唔係話今日2025年加拿大呢啲地方。其實我哋睇翻好多國家嗰啲政策都變嚟變去，突然間又話收緊，突然間又話鬆。咁其實就係唔係淨係話加拿大今日呢個情況咯。其實如果你去 check 翻下喺加拿大以前10幾年前嘅時候，佢都試過有一次都係嗰陣時，我哋睇到我哋 check 翻個資料就係話，當時嚟計咧，佢喺2006年嗰陣咧，因為積壓案件太多咧，佢就將所有嘅申請案件全部取消，就退翻晒俾佢哋人，退翻晒俾嗰啲申請人嘅。其實因為我點解會知道呢件事咧？嗰陣時我其實嗰陣時我都係啦，喺香港見到身邊有個朋友，佢就係就俾人哋推翻。即係積壓咗嘅案件，就將佢取消咗，然後寄翻俾佢喎咁樣啊！我問佢咩事咧？我又話嗰時問佢話：咦，你又話移民加拿大？佢話：嘿，俾人哋取消咗個申請，而家寄翻嚟。收尾佢又話：哦，唔知點解呢邊有啲人啊，加拿大話有啲人去上訴嗰啲。
好啦，咁又重新申請過，收尾佢又攞到嗰個資格啦，咁啊移咗民去加拿大啦。不過佢都回流咗啦，呢位朋友都已經早走。咁我哋講翻呢一度啦，啲學生而家佢群情洶湧啦，佢哋亦都喺加拿大做咗一個叫做 petition，即係嗰啲我見到佢哋我朋友 send 過嚟俾我睇嘅，佢就係做咗一個即係嗰啲叫請求啦、請願咁樣啦，向嗰個國會就話你哋要正視我哋嘅問題啊咁樣，你哋要實現你哋嘅承諾啊咁樣，否則我哋絕食抗議啊咁。咁其實咧呢啲請願咧就都可以進行嘅，不過人哋會唔會處理呢？就係要人哋國會嗰邊嘅安排啦。因為議程嘅訂立呢，就會有優先次序嘅。因為對於加拿大目前嚟計呢，啲民生議題比較首要啲。因為加拿大自己本身都遇到好多經濟上嘅問題啊，醫療上嘅資源不足啊，房屋亦都唔夠住啊咁啊，或者啲移民政策嗰度佢亦都有啲要調整啊，好多嘢都要百廢待舉嘅咁啊。你即係我哋呢啲，如果喺外國嘅呢啲香港人嘅一啲特別通道嘅移民嘅路徑，佢可能都未必可以咁快處理得到啊！即係未必係咁優先可以處理得到呢件事啊！咁就只係可以講可以做咯，可以做一切嘅嘢咯。咁但係就而家就喺加拿大，我啲朋友俾我嘅信息就係講就比較擔心嘅一件事，就係話佢哋可能會衝擊國會咯。咁衝擊國會就比較麻煩啲㗎啦。其實就一犯咗罪，你就俾人趕出境添。其實真係好衝動啊！希望佢哋唔好再重複呢個行為啦。即係我睇到佢哋原來即係我朋友都話俾我聽啦，喺溫哥華同埋多倫多都會同我講，佢話佢當地都識，其實近呢幾年移民過去嘅，即係其實當中至少一半以上嘅都係而參與過2019年事件嘅。咁比較血氣方剛啲，就即係衝動少少嘅。咁今次會唔會咁做都好難講啊。所以其實就佢哋都嚴陣以待嘅。因為其實香港人喺嗰度去咗好多年，留得到低嘅人呢，移咗幾廿年嗰啲，見到啲老華僑過咗去嗰邊嗰啲呢，都其實都安分守己，個個都有自己工作，有自己家庭，咁平平淡淡咁樣過日子嘅。咁其實喺嗰邊嘅地位呢，其實香港嘅人或者華僑啦，即係呢啲香港也好啦，我先講香港呢，即係香港嘅人喺嗰邊已經係落地生根啊，即係個形象都唔係太差嘅，因為起碼你相對於一啲其他族裔嚟計，你香港人嚟嘅總算係一個勤奮工作、守法嘅一個民族啊嘛。咁所以你就唔係太差嘅而家嘅嗰個社會地位。但係咧，就如果而家今劑嘢出嚟抗爭暴動一次嘅話咧，即係啲人擔心啦，咁就會搞亂咗香港人嘅形象啦喺嗰邊嘅。咁希望啲後生仔可以冷靜下先啦。睇睇加拿大政府大選完結束咗之後，有冇啲咩新嘅一啲政策，然後先再決定下一步行動啦。咁有咩更新，有咩狀況嘅話，我再同大家更新下。今日講到呢度先，下次見。